啊，高媽媽。Exploring local art 喎，我哋今日去咗邊度啊？今日咧，我哋咧嚟咗 Gardens Mall 啦。呢一個商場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嚇，即係咧特別喺馬來西亞嘅朋友咧，咁啊應該都會嚟過呢度噶啦嚇。谷中城啊嚇 ，Mid Valley 啊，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咧，我哋就睇一個展覽喎。咁啊，因為咧我哋咧就收到我哋一位嘅觀眾嘅邀請啊，咁佢咧就 inbox 我哋喎，咁啊就話咧，喺呢一度咧有一個嘅為期1個月到嘅展覽嚇，咁啊就係關於一啲微型藝術嘅，咁於是咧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哇！咁呢一個展覽咧，哇真係好得意啊！嗱，大家可以睇下咧，有好多係咪應該叫做微型嘅模型咧？係。啊，咁咧咁呢位嘅我哋嘅 fans 啊，咁佢唔單止係話俾我哋聽有呢一個展覽，叫我哋嚟睇下啦。原來佢係呢度嘅其中一位參與嘅藝術家。我哋嘅 channel 真係好有文化氣息啊！哇，係喎，冇錯喎嚇。咁啊，除咗我哋唱得2句之外咧，我哋又有呢個嘅微型藝術家啦，等等啦。咁大家見到咧，好多人啊，今日。咁咧呢一個嘅展覽咧，佢就係展出咗好多同大馬文化有關嘅生活嘅場景啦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可能係一啲嘅屋啦，入邊咧嘅巨細無遺嘅設備啊，啲設施啊，都整得好清楚㗎。咁我真係好欣賞，因為咧其實咧可以俾我哋喺短短嘅時間裏邊咧，就已經可以認識到咧大馬嘅文化。咁因為講真，有啲可能係我哋都未嚟啦，或者甚至我哋咧仲係好細個嘅時候咧，即係未接觸過㗎嘛。但係咧喺呢一度咧都可以睇到喎。我非常之欣賞咧，佢呢一個咧整咗個以前嘅賣漫畫嘅檔啊！嗱，呢一個咧，我覺得喺香港咧係冇見過嘅。咁但係咧喺呢度咧，我終於都見到啦。原來咧大馬呢度都係賣漫畫，而且仲係睇咩漫畫？知唔知啊？係我哋最中意嘅龍珠喎。龍珠仲有叮當，即係同我哋睇嗰啲係同期嘅。所以高爸爸、我啦、高哥哥、高弟弟啦，兩個咧一齊睇咧就好有共鳴啦。非常之有共鳴。大家如果要記得咧，要睇佢段片咧，我哋係有同咧高哥哥、高弟弟進行過一個龍珠嘅問答比賽㗎。冇錯啊，跟住喺度揾得翻啊呢個我嘅童年回憶啦。冇錯啊！哇，呢個怡寶點心喎。嗱，咁呢個咧特別值得一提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咧就係 Eric 嘅作品嚟嘅。咁咧入邊咧係咧展示咗好多唔同嘅點心喺度啦，有我哋經常會食嘅馬拉糕，我見到馬拉糕 family 嘅馬拉糕啊！咁咧仲有呢個嘅，我見到有排骨啦，有燒賣啦，哇咁桂花糕啦，冇錯，椰汁糕啦，咦仲有 on day 喎，好似係，係咪 on day？哇，好多唔同嘅嘢食喺度啊！咁同埋最特別係咩呢？咁啊 Eric 又同我哋講呢，佢呢一個嘅檔口呢係受到我哋嘅清談 MY 高清談嘅啟發㗎啦，大家記得要留意啊 MY 高清談。咁所以咧聽多啲啊，文化氣息都 up 啊！係啦，咁啊，因為咧，我哋有提過咧，喺香港咧，如果食點心嘅話咧，多數都係飲茶嘅。但係咧嚟到呢度咧就唔係啦，因為咧我就算去食點心咧，其實都係可以咧飲呢個奶茶啊、親啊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就話受到我哋啟發咧，就整咗呢一個檔口啦。所以入邊嘅飲品咧，其實咧都係咧有啲唔同嘅飲品，唔係淨係得茶㗎。Hello， 大家好啊，高媽媽出現啦嚇！咁啊，今日咧大家見到咧，我哋出外景喎。點解咧？今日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展覽啊！咁咧大家咧見到我身邊咧，唔係高爸爸喎，係另一位嘅男士啊！咁啊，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Eric 啊。係，咁咧 Eric 咧係一位微型嘅藝術家嚟嘅喎，咁啊因為咧今日我哋其實咧去咗咧呢個嘅谷中城嘅花園啊，呢個 mall 嗰度啊嚇，咁啊睇一個嘅展覽喎，不如請 Eric 介紹下呢個咩展覽啊？呢個咧就係1年一度嘅miniature 展覽啦。咁呢個 mall 咧佢為咗要慶祝國慶日啦，咁佢就邀請我哋一班微型藝術家一齊嚟展出好有大馬特色嘅場景咯。
係啊，咁啊，即係咧，大家咧會見到啦，喺片段裏邊咧，其實咧我哋見到好多咧唔同咧同大馬嘅文化有關嘅嘢喎。咁啊，即係因為喺大馬裏邊其實都係好多文化嘅嘢啦，即係譬如可能係有我哋見到有唔同嘅，我哋見到唔同嘅人啦，佢哋嘅傳統嘅服裝啦咁樣啦。咁但係 Eric，你主要係會做啲咩嘅主題咧？我通常都係注重喺嗰啲食物方面啦，本土食物為主啦，所以我啲場景全部係同食物有關嘅。啊，係，我見到有好多都係同譬如好似啲零食鋪啊，或者係啲點心啊咁樣，佢都係有關嘅。我想問下你做呢個微型藝術咧，做咗幾耐？應該係12、13年到啦。我已經係啊，我喺新加坡開始嘅。係，點解會有興趣做呢樣嘢咧？我以前係平面設計師啦，咁我以前啲工作呢係接觸好多食物嘅，我哋要做好多烹飪書啦，要同啲廚師去睇下點樣攝影啦，所以我接觸好多食物，所以對食物一定有認識㗎啦。之後呢，我就開始學呢個黏土，咁就將兩樣嘢融合埋一齊啦。哇，好犀利啊！咁咧，因為咧，我哋咧會見到咧嗰啲黏土咧，哇！即係你手上咧變咗唔同嘅嘢食啦，非常之犀利。我想問下，其實咧做一個嘅模型咧，大概要幾耐時間？因為我見到入邊其實做工係好精細，即係每一樣嘢，譬如點心咁樣，可能一籠點心咧，你真係4粒咁就要整翻4粒啊，整翻籠啊咁樣，同埋成個場景啊。通常做一個咁樣嘅模型要幾耐咧？睇複雜程度啦，有啲呢1個鐘又可以搞掂，有啲甚至15分鐘。但係如果係嗰啲好複雜嘅呢，起碼要幾日㗎，因為要有好多一層層嘅嘢呢，或者嗰啲唔同嘅食材，咁就要時間去等佢乾啦，然後再擺埋一齊咯，仲要打個芡啊上色咁咯，真係好似同真嘅食物一樣嘅。打個芡呢家嘢真係好似真係煮緊嘢食咁，好犀利啊！咁我想問下呢，其實譬如喺整嘅過程裡面啦，譬如你有冇咩嘅作品你特別難忘？即係點解難忘啊？咁樣呢？有啲作品其實冇咩話難唔難忘嘅，我最緊要就係要將當時嘅情景，好似要將當日當刻啦，當時嘅情景係因為咧，而家有啲場景咧係賣少見少，甚至乎消失。咁我想將嗰個 moment 留住，係哦，即係好似人哋就影相，你就將佢變成一個嘅模型出嚟。啊 ，OK 嚇，咁呢個都好特別喎。咁啊，即係喺你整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即係你都會好似又重溫翻一啲以前細個嘅時候嘅回憶啊，係咪啊？嚇，咁呢啲係咪我想問下你，當你去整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係一種嘅去保留呢個文化，定係點樣嘅一個嘅心情嘅咧？其實係保留文化係一定㗎啦，然後保留文化之餘呢，我都要推廣出去咯。所以我好想俾啲外國人或者外國旅客去睇咯，去感受一下我哋以前係點樣生活嘅，同埋下一代咯。細路仔啊，或者嗰啲小朋友啊，佢哋完全唔知道，冇呢種咁嘅概念，所以咧，爸爸媽媽可以睇住我啲作品，然後佢哋話好似講古仔咁樣講解以前我哋係咁樣生活㗎，我哋食呢啲嘢，我哋用呢啲用品啊咁咯。係啊，我好認同啊，因為咧頭先咧我咧都有同咧高哥哥高弟弟咧去解説下咧，即係入邊嘅譬如我哋頭先見到一啲嘅賣零食嗰啲檔口咁樣啦嘅模型啦，咁咧佢哋可能都未必見過嘅，又或者咧一啲好舊式嘅衣車咧，其實咧都未見過，咁我哋就可以通過嗰個場景咧去俾佢哋去知道翻出嚟咯。咁我想問下咧，整嘅時候咧，你需唔需要？譬如你係影咗張相去對住佢去整啊，定係你會再畫圖啊咁樣嘅咧？其實係我通常咧憑記憶，有陣時會憑記憶。我見過嘅話，多多少少都會記得，但係我都會上網去參考實景咯，然後要睇下。但係我唔會完全去跟嗰個場景，我會加自己嘅嘢落去，或者我可能覺得有啲位我想再突出啲，或者再放多啲 detail， 所以有陣時我都根本都唔畫出嚟添啊，我都唔會話 sketch 出嚟，係咯，我就係憑我自己嘅
直覺咯，即係話應該係咁啊，唔會錯噶啦咁。但係我一定會問朋友或者問啲長輩話我做得啱唔啱啊？我呢方面會唔會做錯咗或者係點？總言之都唔會立亂做咯。我哋都會去求證一下係咪真係咁嘅，費事整出嚟俾人笑啦，係咪？係，哇，非常之好啊！同埋咧，即係大家咧嗱，寫文章嘅就叫我手寫我心啦。呢個係咧我手整我心嚇，咁啊，因為咧喺個腦裏邊諗咗之後咧，就可以幻化成嗰件嘅藝術品啊！咁啊，呢個真係好難得啊！咁啊，今次呢個展覽咧都有幾位嘅藝術家一齊去合作啦，係咪啊？咁啊，每個人咧都會展出唔同嘅展品啦嚇。咁啊，今次呢個展覽去到幾時咧？不如你又介紹下，等觀眾朋友可以有機會嚟啊！呢個展覽咧會到下個星期日啦，即係22號9月22號啦，所以仲有一個星期時間，請大家快啲嚟參觀。係啦，咁啊喺翻呢個嘅The Gardens 啊，咁啊就喺呢個谷中城即係 Mid Valley 嗰度啦嚇，咁啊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噶啦，即係本地朋友咧真係唔使我講。你哋仲熟啦，係咪？我哋之前介紹商場嘅時候咧，大家都好清楚啦。咁啊，希望大家咧有時間嘅話咧，就嚟睇下啦。因為咧都係咧集結咗咧本地嘅微型藝術家嘅心血啊，咁啊將咧大馬嘅文化啦，無論係飲食啦或者生活嘅文化都呈現出嚟嘅。咁啊，希望各位嘅觀眾朋友咧都可以嚟支持啊嚇，咁啊支持下 Eric 嘅作品。好多謝晒你。OK，拜拜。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